好多人都有玩過嘅，但係真正嘅作用咧就未必真係理解喎。係，即係我哋打算講咧就講兩種，一種咧就係擊掌迎面腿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幾個疑問啦。第一個擊掌為咩咧？有冇用咧？第二個踢出嚟之後嗰隻右手啊，點解要勾手咧？另一種咧就係雙擺連腿。雙擺連腿咧，我哋就會係針對一樣嘢講，螳螂拳嘅裏邊叫做橫圈大擺連，擊掌踢腳。我哋都好耐冇講過腳法。係冇錯，講手法為主咧，成日都係。係，因為我哋上次講咗一個叫做正踢腿。係。咁啊，有朋友咧最近留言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咁啊，我哋講啲基本嘢。好啊。都係講一啲基本嘢先啦。冇錯。咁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有玩過嘅。但係真正嘅作用咧，就未必真係理解喎。係。嗱，我哋講一講呢個基本嘢。好啊。我哋基本嘢裏邊咧有兩種。當然唔止兩種啦，即係我哋打算講咧就講兩種。一種咧就係擊掌迎面腿。係。另一種咧就係雙擺連腿。雙擺連腿咧，我哋就會係針對一樣嘢講，螳螂拳嘅裏邊叫做橫圈大擺連。係。橫圈大擺連。係啦，我陣間會示範你睇好咩叫橫圈大擺連。咁啊，我哋就講邊樣先啊？簡單啲咧就擊掌踢腳。係啊，擊掌踢腿先。咁我哋有個動作咧就擊掌踢腳嘅，擊掌踢腳。呢個擊掌踢腳就咁啫，擊掌踢腳。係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幾個疑問啦。第一個擊掌為咩咧？有冇用咧？第二個踢出嚟之後嗰隻右手啊，點解要勾手咧？係純粹係擺姿勢啊，定係有啲咩作用嘅咧？我諗大家都應該好有疑問嘅呢啲位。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就要講下啦。係好啊好啊。都係點樣踢法咧？係。因為呢個踢法咧，有陣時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好多人都隻手擊掌踢擺得好高嘅喎。跟住咧踢嘅時候咧，就係隻腳上嘅喎。咁樣我頭先嘅踢法咧就係隻手咧迎面，嗱唔好擺得太高。但我嘅做法咧就係踢完嗱拍完踢。點會咁強調唔好擺咁高咧？一定要迎面咧，師傅。擺咁高咧，你要知道隻手上嚟做乜先？係隻手有咩作用㗎，師傅？係啦，隻手有乜作用啦？嗱，即係隻手做完咯。即係未踢腳之前，隻手已經係嗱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話手是兩扇門，全憑腳打人。嗱，咁我哋話隻手起嘅時候，掌係迎面，腳係咧掟出去嘅，迎面鎖喉咁踢出去嘅。個目的係咩咧？首先就係話我哋上嘅時候手腳並用，又係當我接手呢個上咧一挑起咧，點解會擊掌咧？其中一個目的就係話，當你一擊掌就係產生乜嘢咧？就挑擊，產生一個有彈性嘅勁力，彈開咁，然後有咗個反作用力就打落去啦。所以我哋喺升上去呢個咧，除咗得到一個筋骨嘅鍛鍊咧，擊掌用力嘅準程度咧，就係練一個提升嘅彈性勁力。咁呢個落你要小心啦。咁呢個一個其中一個方法。咁如果你有練過個掌咧，個掌勁咧，咁就唔同啦。即係呢日打埋去都好傷啊！咁我再加埋隻腳，即係我一擊
一上落嘅時候點啊？隻腳就踢咯喎。咁如果個距離係譬如我一挑開嘅手，係同一時間，即係正如我哋平時練，去到呢個位，睇唔到個距離啊？啱啱好。咁如果我打迎面，再加呢度咧，係咪鎖喉啊？呢啲都係咁咪手腳齊到啊？係手腳齊到方為真。所以你要做到隻手同隻腳做得係同一點，係，即係兩邊都俾佢封住啊！同一個把握咩機會啊？如果你退多步咧，就即係呢度啦。係，小心。係咪鎖喉啊？係。咁所以迎面腳唔需要踢得高，但係要鎖到喉，同埋打到迎面呢個位置。你要知道起腳嘅距離。如果我哋手擺得高，頭先做唔到啦。係。唔係嗰個作戰嘅距離啦，唔係出呢個動作嘅距離啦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，咪腳尖擺上我踢唔踢到你咧？咪腳尖擺上去，試下我要。嗱，咁我咪可以起身啊？係啊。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我掃上去咧，掃唔掃到啊？掃唔到喎。掃唔到喎。係，即係我個馬企得好咧，係。係咪啊？我踢唔到喎，咁我咪要經過起身啊？跟住你咪要褪。如果你係退步咧，我起身想撞你咧，你一起身我走咯。係咪？咁咪踢上嚟啊？係咪經過曲同埋彈啊？係。經過曲同埋彈啊？呢度小心。好。OK，經過呢個位啊。咁所以你係要點啊？係要拎起你一退，我咪彈咯。即係呢個細節都唔好忽略嘅啫。所以而家不過通常咧，就係一般就可能係未必理解到真正嘅應用嘅原因。所以導致到冇保留到啦。咁所以咧就會選擇做咗呢種啦，呢種方式啦。咁呢個就係你講傳統嘅文化，大家就要了解到個動作出現嘅原因。係，即係咁簡單踢腿啊，都有幾樣嘢要注意啊。係啦，好。咁如果至於講到另一種咧，師傅仲會難啲喎嗰個。另一種啊，我哋講橫圈大擺連啊。係冇錯。橫圈大擺連，咁我哋要睇睇咩叫橫圈大擺連先。螳螂拳小架式裏邊嘅橫圈大擺連。呢兩個打法都有人打，你認為邊一個打法係正確咧？你師傅講到個大擺連啦，咁啊太極拳都有喎呢下，我記得。喺我哋鷹爪翻子咧，喺大紅拳裏邊